我哋今日做咩好啊？掃街，我咩都食㗎，咁你拍板啦，係啦，姐姐好好。咁我睇下我哋有咩食先，黃金魚腐。咗啊！可樂咖啡，可樂咖啡。呢個味道係有啲澀澀地，但係有啲甜味。其實而家係已經係5.9係啦。咖啡應該瞓唔着㗎啦，今晚。呢間鋪頭叫做潮順館，就喺大角咀都幾出名嘅一間食潮州嘢嘅鋪頭。咁佢咧主要，因為平時啲豬肚咧係覺得方方之間，同埋係冇咁大，唔係咁